嗨，大家好！見到呢啲花，大家知唔知係咩花？我嘅一啲成績嚟㗎，蘋果花。應該大家如果有睇我舊嘅片，都知道我種咗棵蘋果，一棵梨樹啦。早輪嗱，呢棵梨樹咧，依家開始結果啊。咁呢棵蘋果花咧，啱啱開花，咁希望可以同大家去一路分享我嘅成績之餘咧，都同大家俾少少空間我自己去做其他嘢啦。因為近來咧多咗去抌多時間落去睇白居易嘅一啲詩，尤其是係《琵琶行》咧，咁就亦都好多謝。其實有啲網友咧就回響，就想我講多啲嘢咁樣。咁變咗咧，我要抌多咗時間落去做我啲功課啦。咁顧得呢樣就顧唔到嗰樣，冇辦法，年紀大啊，又係咁講啦，落台階啦咁樣。咁變咗我喺曲式方面咧，就照顧唔到咁急速咁樣去講晒佢啦。咁如果係咁咧，咁我哋點咧咁樣？其實如果要純粹講粵曲，係冇幾多嘢講嘅啫。亦都大家喺坊間度聽到咁多人講啦，咁得咁得，就算學咗1、2個月，嗰個都可以教你㗎啦。其實話翻轉頭啫，咁我哋有啲乜嘢啊咁樣，冇嘢都要講㗎咁樣，咁點咧咁樣？咁不如同大家分享一下我自己點樣去睇唱曲，同埋我最敬佩嘅2個老前輩。我講老前輩，我相信佢哋唔會唔認同嘅。咁就係講任伯啦。咁你有咩資格去講人哋啊？咁當然係冇啦。咁我講只不過係我純粹我自己個人對佢哋嘅一種睇法。佢點樣啟發我去對粵劇嘅一種興趣咧？咁樣唔係話做得好與唔好呢個問題，我係點去理解，點樣去揣摩。佢點樣令我導入去粵劇、粵曲點樣去處理咧？咁樣，咁我就同大家去分享少少我自己嘅心得啦。咁亦都一路陸續落去咧，希望可以因為功課做唔到，咁我係用啲閒偈嘅方式咧，同大家去分享我對粵曲係點樣嘅。咁亦都慢慢將我嘅曲式啊嘅嘢，盡量去組織寫好咗，再同大家去分享，咁可能會大家會容易接受啲。我都知道講得曲式多，亦都唔係代表你係可以有咁多人欣賞你啊咁樣嘅。咁我哋不如傾下閒偈，輕鬆下，等我都放鬆下我自己嘅一種心情啦。因為實在如果你講學識咧，實在嗰個壓力相當之大嘅，因為你又唔可以亂講喎，又唔可以唔講喎，咁先至最慘呢樣嘢啊嘛。咁好啦，咁啊閒話又係講完啦，咁又講翻我哋粵曲方面嘅嘢。咁我點睇任伯嘅唱曲咧？其實唔知大家你對任伯係點睇咧？喜歡與唔喜歡都好，其實唔係一個問題嘅。喜唔喜歡，只不過係你個人對某一個人嘅一個觀感啊，甚至係一個點講嗰啲偶像派咁嘅崇拜啊咁樣啦。咁其實喺我方面咧，我就會係睇佢哋去點樣去唱嘅。所以我成日着重一樣嘢，就係話我哋嘅腔口點去唱。咁我點睇白雪仙同任劍輝咧？咁其實大家聽咗咁耐啦，有冇發覺到其實白雪仙同任劍輝佢哋唔夾嘅？你哋鬧緊我啊，係嘛？唔好鬧我啊！唔夾嘅意思係佢哋嘅腔口係有分別，唔係話佢兩個唱嘅嘢係夾唔到啊！咁大家要去聽嘅時候，你就欣賞嘅時候，你就要從另外一個角度去睇，點樣去唱，點樣去吐聲。但係佢哋唱嘅唱詞嘅方法咧，其實係一模一樣。
係做啲乜嘢咧？做個語氣感啊！咁白雪仙咧就以頭腔為主，因為佢係子喉，所以佢出嚟嘅聲音咧係爽直尖。而任劍輝咧又係用空腔嘅唱法，所以佢出嚟嘅時候咧係柔啲。你有冇聽到任劍輝似一個子喉咁樣吱吱喳喳咁樣去叫㗎？冇㗎，佢係好柔和，佢係掌握到一個感情而去發揮佢哋係點樣去唱腔嘅。任白都係以呢個思維去組織，咁佢哋係點樣去唱法啦？咁啊，最主要一樣嘢係咩？佢哋嘅語氣感係相當之高。咁同埋佢嘅點講係做嘅方法，處理一個字嘅方法，因為我哋字係五音，五音可以高一個情一個音程，低一個音程噶嘛。例如係咩咧？喺紫釵記嘅十釵結緣裏邊咧，白雪仙做咗一句好好嘅嘢，唔知大家聽之餘有冇去諗過咧？邊一句啊？咁樣佢喺漁舟晚唱啊，最尾嗰句子鹿為馬，佢做得非常之好嘅。咁大家學佢乜嘢咧？跟佢唱子鹿為馬咁啊，咁有冇錯啊？亦都係冇錯。但係大家有冇留意一樣嘢？而係白雪仙唱個子，佢停咗，跟住鹿係唱低咗一個音程嘅，為馬，馬係掘收嘅。其實如果你講字咧，佢唔應該咁樣唱嘅。我哋講嘢，你講個鹿字，你係講點講㗎？係鹿，唔會講個鹿字嘅。但係佢唱子鹿，你有冇話佢錯啊？呢啲就係佢嘅技巧，所以我哋要學就學佢嘅技巧，唔係學佢點樣唱嘅。為馬個馬字喺我哋嘅字裏邊咧，佢係一個上上聲，應該我哋個馬字唔可以就咁馬收嘅，係向上飄嘅，應該係馬走翻上去嘅，而且亦都唔會咁低嘅。咁大家有冇懷疑過呢樣嘢咧？咁樣，所以呢一輯我同大家分享就係話，我點睇佢哋點樣唱，大家再去留意翻少少啦。再另外咧，喺呢首曲嘅開頭咧，任劍輝唱咗玉幡釵影，咁我想問大家知唔知道應該點樣唱咧？呢個係散噶嘛。其實我哋要將呢四個字係 balance 佢，平均分咗佢。但係我哋要做一樣嘢咧，就係話唞氣位只可以喺玉字前面唞，幡字後邊唞，釵影後邊唞，而唔可以做到求其我中意邊度唞邊度唞，唔可以喐幡釵影，唔可以咁樣唞。亦都盡可能唔好釵影嗰度係最慢佢，因為呢個係散板，之後入去唱要少呢個先至係我哋嘅入嘅板位啊嘛。咁我哋係點樣唱啊？係玉幡，點解我哋要咁樣去做咧？因為我哋要玉收翻呢個位，然之後用嘅力出去幡，呢個就係我哋嘅鏗鏘，唔係話俾你聽呢個係低音字高音字咁樣叫做鏗鏘。呢個叫露字，我哋用翻啲暗力翻，你可以喺呢度唞氣，亦都可以唔唞氣。釵影要小心啲地上擦，嗱佢有快有慢。依家啲人唱歌就係啲玉幡釵影要小心啲地上擦，係咪板得好緊要咧？所以我哋唱曲係有好多嘢我哋要學習嘅。
咁因為今日準備得唔好咧，咁hea 啲都好啦。咁同大家約莫分享咗呢啲，咁我會再組織翻好少少咧，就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從學習唱曲一路落嚟嘅點講啊，壞習慣啊，或者唔好嘅地方啊，咁樣點樣去處理咧？咁樣再同大家去分享。咁遲啲我做好晒啲曲式啦，再同大家去分享其他嘅未講嘅曲式啦。咁好多謝大家，希望大家繼續支持，多謝大家。